哋就入到嚟赤柱啦，去咗一間墨西哥餐廳食晏。呢間餐廳呢，就喺赤柱大街嗰邊嘅，俾大家望望個 menu 先。可能我太耐冇食墨西哥餐啦，一打開個 menu 就覺得啲食物呢賣相相當吸引啦，同埋啲價錢唔會太貴嘅。嘢飲就叫咗 draft beer 同埋伯爵茶啦。咁呢杯茶呢，就係 menu 裏邊揾唔到嘅，好彩我有問一問，佢仲要連埋茶壺相，個茶包仲要係 twinning 添。跟住就到呢個喺墨西哥餐廳必定會嗌嘅粟米脆片 nachos 同埋墨西哥夾餅 tacos。呢個粟米片都幾脆嘅，份量好大啦，配咗幾款醬汁，有辣有唔辣，仲有個自家製嘅牛油果。咁唔經唔覺一路食一路食，其實都幾飽肚嘅。tacos 呢，佢就有幾款餡料可以揀啦，應該係牛、豬、雞同蝦。咁我哋就揀咗蝦嘅。而皮嗰方面呢，佢都有3款可以揀嘅，分別就係玉米餅、麵粉薄餅同香脆玉米餅。咁多款唔知點揀，咁揀好咗個餡料之後呢，可以問下侍應嘅。我哋食呢款麵粉薄餅呢，就係侍應介紹嘅，而我到而家都仲記得麵粉嗰陣香味。個 tacos 呢係可以配埋個辣醬一齊食嘅。跟住就係呢個手撕豬肉漢堡包啦。冇睇佢細細件，份量都唔細嘅，食落就酸酸味味，幾特別。呢一餐包埋加一呢，就總共398蚊啦，我哋就食得相當滿意嘅。如果下次你哋嚟赤柱呢，都可以考慮呢間餐廳嘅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先。如果中意我影片嘅朋友，記住幫我撳個 subscribe 掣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